好，如大家所見，我阿狗哥頓已經喺3月15號嘅晏晝正式離開咗啦。咁我錄呢條片咧係第二日，咁我琴日咧就已經花咗一段時間去處理咗佢嘅身後事啦。咁接下來就係等佢排期去做水化。咁呢條片咧就會講下呢個禮拜發生啲咩事啦，又或者分享一啲關於即係狗狗離世之後我嘅心路歷程啊，或者喺嗰個處理身後事嗰度有啲咩特別嘅注意啦。因為有啲人可能未到呢個階段，咁可以順便喺呢個位就接收到部分嘅資訊先。咁就要打定個底，同埋有個大概咯。都係再重申啊！我出呢兩段片咧，唔係為咗博同情，我係希望帶一個正面嘅信息俾一啲養緊寵物嘅朋友，不論你係狗又好、貓又好，甚至其他寵物都好啦。你如果睇到呢兩段片嘅，喺呢一刻開始，你對佢好啲。咁都係嗰句啊！你永遠都唔會擔保你係咪可以無時無刻對佢咁好，但係你呢一刻如果睇到呢兩段片，你能夠喺呢一刻裏邊對佢好一啲嘅，咁哪怕係持續1個月、1個禮拜，甚至你可能對佢好啲幾日都好，其實阿狗你嘅寵物係會記住，咁可能呢幾日已經成為咗佢一生裏邊最開心嘅時間，咁對於佢嚟講係賺咗，所以你對你嘅寵物好啲，唔好意思，我由琴日開始去到今日我都冇喊過，直至去到錄呢段片講呢番説話嘅時候，我竟然自己喊咗，我估唔到。我最初以為，我最初喺拍呢段片之前，我都喺度諗緊，其實我咪冇自己諗得咁感性，我竟然去到今日都未落過一滴眼淚。我喺琴日去到今日之間，我淨係喺度諗緊，當阿狗去到水化完之後，啲骨灰攞翻嚟，究竟我應該要去點樣去處理佢？喺呢方面我有啲想爆，有啲想喊，但係喺其他嘅情況底下，我都未試過有啲想喊嘅感覺。但我估唔到我啱啱講嗰番説話嘅時候，我竟然流咗眼淚。唔好意思。原來話自己冇咁傷心係假嘅，始終都係，因為佢始終都陪咗你10幾年，你一定有感情，你一定對佢會有少少唔捨得。咁事實上係嘅，我盡快調整好心情先，之後再講返我應該要講嘅説話，條片唔可以太長。咁喺我上次條片出嘅時候咧，就大概係3月9號。咁呢個禮拜其實發生咩事咧？就係佢個情況開始越嚟越差啦。喺我錄上一條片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仲勉強行到嘅。咁但係咧，去到呢個禮拜咧，其實係講緊你扶住佢咧，佢都行唔到啊！即係平時啲腳掌係咁樣落地噶嘛。咁佢有一隻前臂咧就會咁樣去落地。咁然之後佢基本上已經得翻一隻腳係咁樣撐。然之後另外後邊嗰兩隻腳就冇力，你扶住佢都好，咁佢行2步咧，佢都有機會會直接撲街，跟住個嘴就笪咗落地，噗一聲咁撞親。咁喺呢個禮拜佢都做咗呢個情況，咁但係佢喺呢個禮拜都仲會食嘢嘅，咁直至去到星期4晚，咁我阿媽就同我講話佢夜晚個樣開始好唔掂喎，咁樣就開始冇乜精神同埋長攤喺度咁樣啦。跟住嗰陣時咧就我阿媽就擁咗佢去狗廁所度瞓咗一晚嘅，咁啊因為腎房係瀨尿啊嘛，因為你瀨尿瀨落上身度要清噶嘛，咁所以就俾佢瞓喺狗廁所啦。咁我翻嚟咧又見到佢好似精神咗少少嘅，咁跟住咧去到星期5咧，咁佢都仲食嘢嘅，咁我開始覺得佢都開始瘦得好緊要啦。跟住於是我就開始俾啲雞蛋啊，即係可能烚隻蛋啊，又或者煮翻啲飯俾佢，即係補充翻啲額外嘅蛋白質啦，同埋澱粉咁樣俾佢補充能源嘅。咁佢都食嘅嗰日，咁但係咧去到星期5嘅夜晚咧，我阿媽就開始講佢夜晚嗰餐飯咧就開始食得好少。即係分開幾注俾佢，佢都食嘅，咁但係就開始食得唔夠平時咁多咯。咁但係佢都好叻仔嘅，星期5都係自己會行入去廁所度去個飯兜度食飯。咁直至去到禮拜6朝頭早啦，我俾佢食飯，跟住佢唔食。星期6咪唔食飯嘅，跟住星期5嗰晚咧，其實佢成晚都係冇瞓過覺嘅。咁佢就係保持住呢個悲鳴嘅狀態喺度嗌緊。咁佢個悲鳴咧就好古怪嘅，就係佢本身係打橫攤噶嘛。咁然之後咧，佢悲鳴咧就會趌起個頭，好似半月咁樣樣。咁然之後就跟住又放翻低，跟住又趌起個頭，跟住放翻低，跟住佢成晚又 keep 住進入呢個狀態啦。
我最初就喺度諗緊，點搞咧咁樣，因為佢咁樣悲鳴都唔係辦法，因為屋企人好啲要翻工啊嘛，咁有啲要瞓。跟住咧嗰下我就見到佢咁樣嗌咧，我就唔知剔咗邊條癮嘅，咁於是咧就抱起咗佢，坐咗喺我前邊個電腦凳上邊啦，咁啊叫做俾佢喺懷裏邊睇下佢咩狀況咁樣啦。咁結果咧，我一抱起佢，佢冇叫到。我喺上一條片影佢，你咪見到佢可能腳震啊，或者唔知你睇落嗌覺得好似好唔舒服噶嘛。咁喺我抱起佢喺我懷中嗰一瞬間咧，佢瞓得好冧，佢將佢成個狗身或者同埋個狗頭直接挨落我膊頭嗰個位，挨得好埋，跟住就走去瞓，隻腳都係貼到好埋，總之係全身攤晒我身上邊，好安詳咁樣喺度慢慢瞓覺。嗰一瞬間我先知道，哦，原來佢咁樣叫係扭抱。咁我星期五晚就抱咗一陣嘅，都抱咗幾粒鐘噶啦，抱到4點幾5點先再瞓。跟住之後到我瞓覺都好咧，其實佢都係 keep 住有悲鳴嘅，咁但係佢就冇悲鳴得咁大聲。咁去到第二朝我醒咗啦，星期六，跟住星期六咧就俾嘢佢食啦，如常。結果佢唔食，佢擰開個頭，我就知道冇啦，完咗啦。星期六開始唔食嘢已經完咗啦。跟住去到星期六嘅夜晚，咁我都星期六係要有啲嘢去開會出去做啦。咁星期六嘅夜晚，我阿爸我阿媽去再餵佢啦，都唔食。水就有少少飲嘅，咁我哋用啲針筒去打啲水俾佢，咁佢都有吞嘅，咕咕聲咁樣吞嘅，咁但係吞都唔係好多啦。咁然之後去到星期六嘅夜晚咧，12點幾我阿媽仲睇佢嘅時候咧，都仲見到佢個頭都喐下喐下，咁我都係喺事後我阿媽俾啲片我睇先見到，咁但係我自己咧就點幾先翻到屋企嘅，我放低晒我所有嘅嘢啊，噼里咔啦之後過嚟睇佢啦，咁大概2點左右啦，阿狗個身體開始偏向僵硬啦，就係保持咗一個半月嘅身咁樣喺度，即係有少少個頭臥起啊咁樣，然之後就再個人就好似唔喐咁樣啦，跟住我照抱起佢。咁我依家畫面上面都有啲片俾大家睇下，星期六晚我抱起佢嘅時候係咩狀態嘅。咁喺你越抱嘅過程底下咧，佢就會慢慢越依靠你去瞓覺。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去 check 下佢對眼咁樣啦，佢就算即係個頭嗡到埋我胳肋底個底度，佢都係冇眯埋到嘅對眼。佢其實可能已經喺星期六晚已經進入咗一個所謂嘅彌留狀態。咁跟住去到第二朝我8點起身啦，跟住我見到佢，佢都仲係有呼吸嘅。跟住我就再抱起佢啦，因為我嗰日係9點要出門口。咁呢1個鐘裏邊咧，我就再幫佢去打理所有嘅嘢啦。咁抱佢都係處於一個再比星期六晚抱嘅時候更加僵硬嘅狀態。咁然之後你會見到佢個手咧，個手臂無故地傷咗啊，然之後開始流緊啲水咁樣啦。跟住隻腳亦都有啲傷口係之前冇乜見過，咁但係可能突然之間就爆咗。咁你可以理解為好似睇工作細胞 Brad 咧，咁有一集就有個病人嘅身體崩潰㗎嘛。咁就突然間啲細胞逃離啊，噼里咔啦咁樣，你咪會見到阿狗個身體一定係崩壞緊，係由星期六開始唔食嘢，去到星期日朝頭早急速崩壞。係啦，其實我哋嗰陣時都未知佢當日晏晝會斷氣嘅，我哋都仲諗住佢可能會活多1-2日先正式斷氣咁樣嘅。咁於是我就照出門口啦。我阿媽就大概12點1點就去食飯。咁然之後咧，我阿媽就講咗句：如果你攰嘅，你走先；或者你唔想走嘅，你可以等你阿爸翻嚟，即係等我。咁結果就係我個狗應該係喺我阿爸阿媽全屋企人出晒食飯，即係大概1點2點啲時間，就喺屋企正式走咗啦。咁而我接到死訊嘅時候咧，係大概2-3點時間。咁我嗰陣喺巴士我翻緊屋企，我竟然唔能夠送多佢最後一面。咁呢個係我覺得少少遺憾啦。咁但係其實當然啦，我喺朝頭早嘅時候咧，抱佢嗰陣都有適當地講咗拜拜，同埋好認真咁猜佢摸佢個頭啦。咁以上就係
呢個禮拜阿狗死嘅時候嘅一啲過程啦。跟住就講下呢個殯儀嗰個概念啦。咁我就揾咗一間叫程永在嘅公司去負責。咁都好嘅，因為星期日嚟嘅。我 WhatsApp 俾佢哋，咁佢都好快就覆啦。咁然之後我就再問咁電話可唔可以詳細啊咁樣。咁然之後咧打個電話之後咧就通咗啦。咁最終都好快就問到個詳細，都好快咁安排咗人過嚟去接走嗰啲狗狗咁樣啦。咁喺過程上面嚟講都係非常之 smooth 同非常之舒服。咁亦都好多謝佢哋星期日會開工，然之後亦都好快咁樣過嚟去接走我隻狗狗。咁價錢方面都係2000零蚊咯，咁再加多200蚊沖涼，基本 plan 嚟嘅。咁有分水化同火化嘅，我最後揀咗水化。咁原因係因為佢哋話水化嘅一出嚟啲骨灰量會多少少。除咗基本嘅水化同埋火化之外咧，咁仲有就係佢會有一個嘅觀禮儀式嘅。咁我最初就諗住啲觀禮儀式係要搞嗰啲好似啲人死咁樣咧，即係可能又要打齋啊，有啲咩唔知咩儀式咁樣嘅。咁其實佢話冇嘅，個觀禮儀式就純粹係喺佢準備落水或者落火之前，咁佢就會執得靚靚仔仔咁樣，有個可能類似靈堂咁嘅物體，跟住就俾我哋啲家人啦，過去瞻仰遺容，睇佢最後一面。咁我都特登話咩交個錢沖埋個涼，等佢乾淨啲咁樣走。咁但係喺琴日其實冇咁多嘢可以諗到啊呢個人，因為輕咗機，一定輕咗機。就算去到依家，其實實際上個腦袋係放空嘅狀態，都唔係好諗到嘢。唔好意思，流眼淚添。係啦，咁我哋就決定咗係某一日去瞻仰佢遺容。咁然之後佢又同我哋講嘅就係話你想留翻啲紀念品嘅，譬如你想剪走啲毛髮，做啲首飾啊，或者係攞嚟留念嘅都可以。咁到時你可以再提出。咁有啲乜嘢嘅疑問啊，嗰啲你想搞啊咁樣，其實都可以喺當時就再決定，都未遲。咁啊，但係呢幾日就係攞嚟俾我哋孤單用。我都覺得呢間公司嗰個服務都係非常之好，因為冇咁多啦。即係雖然佢會問我會唔會要啲咩小禮品啊咁樣，即係都係啲 upselling 啊。咁但係即係個過程都好舒服嘅，佢哋都即係唔係強迫你咁樣嘅，同埋最主要係價錢公道，因為我試過揾過幾間嗰啲殯儀啦、狗狗嗰啲，咁都有啲係冇寫明價錢嘅，咁我又覺得唔 OK。最終我用呢間程永在咧係我朋友介紹嘅，佢就話佢幾年前都係隻狗走咗，咁係佢個唔知表親嘅朋友開嘅，咁然之後佢話佢當時用咧都係非常之好嘅介紹俾我用，咁就冇理啦，真係冇理啦，因為冇諗唔到嘢，諗唔到嘢，我就係知道如果嗰啲冇價錢嗰啲咧，我又要問翻咩價錢太煩，所以我唔想。係啊，大概係咁咯。而接下來講下啲懺悔嘅嘢啦。其實咧就咁嘅，其實佢喺禮拜頭都開始間唔中喺度鳴叫㗎啦。咁平時都會㗎啦，因為佢有時要你幫手，譬如佢屙咗尿咁樣，要你幫手清咁樣，佢會叫。跟住然之後佢想食飯，佢想行個飲水，佢會叫。又或者佢想起身行下，咁要你協助，佢又會叫咁樣。咁佢有唔同嘅情況都有叫嘅。咁我哋成日都唔為意嘅。咁有一日咧，就可能星期中咁上下啦，應該咁講，星期二晚嘅時候咧。咁我見佢好污糟，佢半個身應該係屙尿之後浸咗半個身咁樣，浸到耳仔都發炎啊，啲毛都黐埋一住咁樣。咁我星期三就捉咗佢沖涼，咁佢沖涼其實好唔中意嘅，跟住佢係咁喺度撐咁去逃離啦。咁但係我都捉住係咁吹，係咁吹，係咁沖。咁嗰下沖完涼之後咧，跟住佢又再喺出邊喺度嗌，喺度嘈。跟住我嗰日忍唔住鬧咗佢，我喺度問佢你嘈乜嘢？你究竟喺度嘈乜嘢？嘈到全世界都冇覺好瞓，你究竟喺度嘈乜？我竟然嗰下冇諗過任何嘅原因，純粹因為佢太嘈，我覺得佢太煩，於是我鬧佢。咁而當然啦，嗰一瞬間你唔知噶嘛，你就純粹覺得佢煩到你，於是你鬧佢啫。咁但係你依家問題係星期日走咗之後。你就不禁喺度諗緊，其實當其時鬧佢嘅時候，你點解唔諗各種嘅可能性去睇下佢究竟佢叫啲乜嘢，究竟佢需啲乜嘢，然之後去滿足佢嘅需要，而係走去鬧佢？究竟點解？
點解要鬧佢？我唯一最慚愧係呢一樣嘢，其實真心。我真係有時最慚愧，我點解要鬧佢嗰一瞬間？其實佢原來走嚟走，佢可能就係想傳達啲信息，但係我唔 get 唔到，我就係將佢喺度嘈，然之後我嗰時嫌佢煩，我真係鬧咗佢好大輪。佢嗰下收個聲，但係其實佢話有要求，我真係已經諗唔到啦已經。但係呢個係我最後悔嘅事，真係冇，即係平時嗰啲咪對佢好唔好啊？即係你話對佢點樣差嗰啲咁樣，我都覺得唔係啲咩特別嘢，因為嗰時佢都冇乜所謂。但係喺嗰個位我鬧佢，然之後去到星期日佢離開咗，我唔知嗰一下會唔會傷咗佢心，令到佢嬲咗。不過可能係嗰一瞬間嬲咗我嘅啫。其實實際上，唔好意思，我要攞啲紙巾，過嚟，好辛苦。咁但係當然啦，嗰下鬧佢，我事後諗又覺得唔好。咁然之後諗緊會唔會對佢即係留下咗一啲創傷咁樣。但係我諗翻我星期五六夜晚抱住佢喺我懷中瞓覺嗰個安樂樣，我又覺得其實佢都唔會記咩仇。我喺佢眼中裏邊望到嘅感情都係真，我都相信佢應該唔會為咗嗰件事而嬲喎。但我自己喺呢一刻諗翻，我真係好後悔嗰陣時點樣鬧佢。所以要耐性，對人又好，對寵物又好，佢有啲要求嘅時候，你要真係俾啲耐性，唔好嫌煩。呢個係即係我今次裏邊最學識嘅一個信息。我希望就係所有嘅人都可以知道耐性唔係口講，你係要好認真去俾。然之後真係講緊你要去壓抑住嗰種情緒，因為嗰種情緒係點樣走出嚟？就因為好簡單啫嘛。你試下佢夜晚 keep 住喺度叫，可能已經叫咗幾日，但係你冇覺好瞓咁樣。咁其實你個人點樣都燥噶嘛，因為你唔夠瞓。咁但係你點樣都要忍住。佢就算幾影響你作息都好，你都要忍住，唔可以俾自己衝動。因為你一衝動，佢到時一走，你唔知有冇時間去補償呢一件事。咁講真，係冇得補償嘅。但係呢個係我可能我一生裏邊最後悔做過嘅嘢咯，大概係咁。而喺上條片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留言啦，咁我都想了解下大家，譬如你啲狗狗係點樣去離世咁樣啦。我見到樓下有啲留言就係話自己養出啲狗狗都未試過係自然死咁樣啦，咁佢哋都會話能夠自然死係福氣咁樣啦。咁我嚟緊係過幾日就會觀禮嘅，咁觀禮嘅時候究竟我又會唔會突然之間忍唔住喺度喊啊？觀禮有啲咩流程啊？有啲乜嘢嘅體驗啊？咁可能喺往後都特登再分享下啦。我只能夠講，珍惜眼前人，人同狗一樣嘅，生命係好脆弱嘅。睇到呢兩段片嘅朋友，我都係重申一次，你呢一刻開始對你嘅寵物好啲，你唔好諗話長遠我做唔做到，但係你對佢好啲，佢係會知道嘅。對於佢嚟講，可能係賺咗，係佢一世最好、最開心嘅時光回憶，係咯。希望嗰一次我鬧佢，佢喺天堂嗰度唔會太過記仇。希望我最後嗰2日抱佢，係能夠安慰到佢。希望佢喺彩虹橋可以揾到更多嘅朋友去玩，係啦，我哋今次嘅影片到此為止啦，大概係咁，睇下之後會仲喺呢方面再着墨，再加啲影片俾大家分享下，大概係咁，拜拜。